地點咧，我哋咧就嚟到呢度最後呢一本雜誌裏邊嘅最後一家大舞廳，就係呢個係金殿大舞廳啦。咁我係哋睇翻佢嗰個雜誌裏邊點樣介紹啦吓，係啦，金殿大舞廳洪氏港九新型樂府，咁啊係，特建巨廈，冬暖夏嗯，涼。OK，誒、我喺度想講咧，其實佢就係、金殿好似話呢一度講咧，佢係有零零舍舍整嗰啲冷風機出嚟嘅，但係唔係冷氣。當其係啊，時冷氣嘅咧只有百樂門一家，所以真其實啊，係啦，冇錯。咁後尾我睇翻1950年度之後嗰啲雜誌咧，就已經好多人咧就投訴咧，就要所有嘅舞廳咧就要開冷好要講冷氣。整哎呀，我整冷氣啦。醒起啦，因為你話百樂門嗰時係咩牛奶公司嘅，樓上。會唔會同因為牛奶公司有雪房咁，所以方便啲咧？喂，其實呢個牛奶公司我真係有啲唔係好明佢係咪真係喺嗰度咯？因為點解咧？嗱，睇翻係金殿呢度嘅介紹咧，佢有係，講過百樂門咧，佢嗯，講過百樂門咧，佢係專程建造啊，即係佢嗰個舞廳係專程建造。但係如果佢喺牛奶公司樓上咧，咁又冇可能係專程建造嘅喎，所以我都呢度有啲矛盾，我都唔係好知。有少少，但係原始資料就係話喺牛奶公司樓上，咁佢冇嚟錯，冇錯。除非有第二間牛奶公司啦。咁同埋我覺得可能雪開嘢，所以整爛呢個公係啦，但係呢度金殿呢度計有介紹百樂門咧，又話佢係專程建築嘅喎，因為佢個舞廳係專程建築嘅喎。嗱，我睇 OK，翻呢一度咧，就係特建巨廈咧，就呢個係一個賣點嚟嘅。點解咧？佢哦，話咧，其他所有嘅舞廳咧都係要搭 lift 上去嘅。咁嗯，唯獨呢間咧，佢係零零舍舍起嘅，自己另外起嘅，佢唔係借用人哋啲大廈，佢係自己零零舍舍起嘅。咁佢嘅位置喺邊咧？咁哦，再講埋呢度先啦。佢話係全港唯一嘅地下舞廳，係唔需要搭電梯上去嘅。係咁點樣地下啦？嗱，我哋睇翻啲圖片啦，其實佢係，係冇講到個位置喺邊度㗎。佢話佢喺九龍最繁華個中心地帶。初時我哋就估就喺尖沙咀嗰頭嘛。咁係，後我哋喺另一份報紙1949年有份報紙就睇到原來佢係喺平安戲院嘅隔離。哇，OK，咁好啦，我係哋又睇翻啲圖片咯喎。咁啊有一張1940年嘅圖片咧，嗰度係得平安戲院嘅啫。隔離咧應係該仲未有嘢嘅，左鄰啊嘛，即係我哋係，嘅右手邊啦，係咪圖嗯哼嘅嗯咁樣？哼嗯哼，咁啊當其時係冇嘅，到你睇翻大概咧，嗱呢度以呢本雜誌係1947年嘅，即係一個係風光畫報。係，咁之後咧，即係佢喺我哋睇下後邊啲睇到咧，就佢已經係起咗係啊，有一棟嘢噶啦。咁啊再睇近少少咧，咁啊睇到一個金殿呢兩個字，好得意嘅係啦，喎。我哋淨係睇到金殿樓嘅啫喎，又唔係寫係啦，金殿大舞所以。廳喎。會唔會係酒樓夾舞廳？因為都好興㗎喎，因為好似睇阿吳浩寫嗰個《香港嗯。萬花筒》定 whatever 另外一本書就講到即係因為舞廳好似開到1點，但係酒樓可以通宵。咁好多後來去到後來就係酒樓夾舞廳一齊做就可以開好耐。應該可能係咁，但係佢個樓下咧又唔係，即係個地下嗰層咧又唔覺得佢係做舞廳嘅喎，at least 佢都係上一層嘅喎。咁因為你再等間我哋再睇翻佢啲相咧，內部陳設嗰度其哦，實佢係有係啲窗噶嘛，有啲好高嗰係啲窗噶嘛，係咪？係係當其時嘅係，建築係冇咁就可以係啊。興咁大嘅窗噶嘛，係咪？係，所以好啦，咁都想，啊講翻。但我都想你講下相之前都想講下，即係幾得意。我見你講呢個東西咧，佢話我哋而家有個新火山，因為我哋之前講啲地方就叫火山，咁樣個新嘅舞廳就叫做新火山。咁可能因為佢真係喺九龍呢一邊咧，咁係啊，係即係好特，即係一個嘅唯一九龍當其時嘅就係，係有一個呢個咁大嘅舞廳嗯嘛嚇，咁嗯嗯嗯，所以應該係啊，咁啊，即係覺得都好特。新火山呢個 term 幾好聽，幾得意啫，係啊，咁佢呢度話佢係獨一無二嘅，咁係啊，跟住咧，佢話當其時，佢話佢唔似香港啊，即係香港島嗰邊啦，已經有十幾係間舞廳啦，所以話係，1947年嘅時候咧，香港島嗰嗯嗯，邊其實已經有十幾間舞廳啦。不過我哋真係揾相咧，真係好少好少揾唔到，真係揾唔到佢哋個樣啊，係咪啊？我後尾係啊，揾到嗰啲全部比較難，都係都好叻㗎啦，係啊。亦五零都想提年代。示下比較，即係好似我哋一樣咁年輕嘅讀者，即係嗰陣時係未有海底隧道嘅，咁所以即係九龍有一個舞廳都好重要。
係啊，咁佢呢度就講佢話，因為咁樣，即係隔離係平安戲院啦，係啦，跟住又係即係點舞廳啦，所以樣咁樣？其實影與舞真係其實夾埋一齊嘅，係係啦，咪？夾埋一齊嘅，係啦，嗱，睇完係啦，戲又跳舞啦咁樣，係啦，咁佢跟住就就話咧，翻屋企。係啦，我唔知係咪翻屋企啊嚇，咁咧跟住咧，佢就話咧，使到附近嘅娛樂咧就突然間興旺起嚟啦，咁啊又加係啊，埋有百貨係啊，公司啊等等等等，係啊，咁我諗當其時嗰一帶咧就係好旺嘅咯，咁係啊，係啦，就跟住咁啊仲可以食嗰陣時埋宵夜咧，咁其實都幾好喎，即係好係啊係啊。夜繽紛 feel。幾熱鬧啊，係咪啊？即係你夜繽其實紛都你諗下，你係好，當其時好夜你啱繽紛。啱和平之後，你就已經有十幾廿間舞廳咯喎，係咪嗯哼，啊？香港同埋點解啲人唔島嗰邊眼瞓？我就唔明點解啲人唔眼瞓咯。其實我都明呢玩啊嘛，有得啲。玩嘛，係咪？喂，有得嗯娛樂，你嗰陣時娛樂幾多嘢啫？跟住又講下佢入邊啦，咁佢就話佢個舞池面積好新係型啦，咁亦都係好寬大啦，有冷風機啦，咁係啊，跟住佢話佢嗰啲 lighting 咧，以前咧係係由四色嘅，而家就變為七彩啦。哦，咁呢個都係一個賣點係啦。咁另外一個賣係。點就係sofa 咧係啲彈簧椅嚟嘅，就唔係硬骨骨嗰啲凳啦。哦，係。係啊係啊，我記得我哋另一次都提過蛋黃，即係可能嗰陣時就蛋黃一個 keyword，即係唔同年代就有唔同嘅 keyword。有段時間就係、你知納米係 keyword，嗰個年代就係蛋黃係 keyword，唔係咁即係嗰啲嘢咯。你唔知點解乜都加個蛋黃落去咁樣咯。樂隊啦，即係音樂嗰方係面啦。音樂咧，佢就請咗呢一個飛島鼓王，又有小喇叭王、山道士，係咁啊合力演奏咁樣啦。咁另外咧就呢度有個咧，仲有個唱歌嘅，就叫做紅絕華南嘅時代曲歌后白英小姐。白英小姐，你識唔識冇錯，啊？其實我係唔識嘅，不過後尾查到佢係邊位咧，就係，係因為咧，鄧伯英。鄧伯英啊，你啊哈，上網咧，你就 Google 下佢啲相就出晒嚟，同埋佢係專係咧就查翻佢資料咧，就專係唱呢個粵語時代曲嘅。咁亦都寫佢咧係四幾年嘅時候，即係大概其實 around 呢個時候啦，啊哈，就喺呢一個舞廳同埋呢一個電台咧就唱粵語曲嘅。咁後尾由哦，於國語曲電台流行咧。啊，由於國語曲流行咧，咁佢都唱埋國語曲啦，咁就係咁解。咁我初時睇，其實我係唔識白英係邊個嘅，不過揾揾下，咁啊揾到係即係等於喎，有鄧好多有白英，趣嘅資料喎，係喎，係喎，冇錯啦。咁呢個咧就係、所以佢當其係時咧就應該係除咗伴奏之外係有唱歌嘅咁樣咯。係係係係啦之後咧，OK，呢度有介紹佢嘅老闆咧係姜軍，即係姓姜嘅一位先嗯哼生啦。咁又係嗯哼，冇名冇名但有姓啦嚇。係咁跟住咧就係有講佢嘅價錢啦。咁佢呢度女賓咧，佢強調咧女賓收入場費券，抽入場費嘅就5蚊。咁但係會嗯哼有另奉贈飲品，茶價咧嗯又每位3蚊咁樣啦。咁另外咧，舞女坐台每時即係每一個鐘頭啦，咁係，就由15蚊咧就減翻到去11蚊。咁我估減價咧就係因為應該係之前收得太貴，生意唔好，而家減價咧就易作招哦咁來啦。咁即係其實會唔會好似其實有啲嘢咧到而家都嗰種 hierarchy，香港同埋九龍嘅 hierarchy 仲喺度噶嘛，即係香港係貴啲噶嘛，所以其實之前講過香港嗰15蚊啊嘛，咁其實會唔會可能九龍就平啲咁樣咧？呢個都有可能，但我覺得更有可能嘅就係因為競爭大。競爭大，嗯哼，冇錯，因為其實我再之後睇翻啲資料咧，就唔係1949年，1948、49咧，除咗舞廳之外咧，仲有好多舞院嘅，OK，我舞蹈就唔學院啊，玩法即係唔同，係，好多好多。所以有時我覺得，呢個就係睇到即係嗰個香港其實當其時係咪真係戰後係真係咁犀利娛樂，係啊，係啦？咁其實娛樂咧就相當多，你真係再後尾我哋咪俾嗰啲各位觀眾都睇過嗰啲舞院廣告噶嘛，係咪啊？都好嗯，多噶嘛。係啊係咁好啦，嗱，係係即係唔講住啦，呢個舞院舞廳呢個，不過係。就係都應該可能係競爭大，同埋可能係，或者香港九咁打完龍啩。仗死唔去就使埋啲錢啦。你諗下，如果你打仗嘅時候死咗，咁啲錢冇用噶咯喎。所以其實而家有錢咪使咗佢，或者你啲軍票又冇用噶咯喎，咪使咗佢咯。即係我咁諗咯。啊，咁啦嚇，總之係娛樂係啦，即係真係係係啦，娛樂個都好發達啦。跟住咧有係咁講過呢一個老闆啦，佢話2次派專員去上海延攬人才，咁咧嗯當時消息一出咧就震動整個母國。OK，
哦，原來上海延攬人才係咁巴閉嘅，OK。震動係係係係啊，啊，嚇咁樣啦。咁佢呢度有講埋喎，佢嗯個宿舍咧就喺萬邦公寓入邊。咁萬邦哦，就喺尖沙咀嗰度嚟嘅，咁所以咧，我初時就係因為睇到咁樣咧，就以為佢都係喺佢個宿舍附近。咁直至哦，咧就睇翻啲廣告，原來佢就喺平安唔戲係院隔嘅，離咁樣，係啦，唔係嘅。咁樣佢呢度特別強調呢個宿舍啦，即係話呢間舞廳咧都幾 即係幾多福利嚇，有埋呢一個宿舍俾母女嘅，咁即係好齊全嘅。可以哦，佢除咁諗啦，但係都等於即係佢完全控制晒佢噶咯喎，住嘅地方都係佢，你明唔明？即係佢唔係落咗場就算嘅，佢可能即係真係控制晒嗰個，我自己咁諗啦。誒一來啦，二來係其實係啊，方便俾啲人揾佢哋啊嘛，揾即係俾佢係咯，啲舞客冇之後去客去揾揾佢哋啊佢哋。嘛，係啊。嗯嗯嗯，咁所以係啊，有個 不 list 過講埋係啊，呢度先，係啦，講埋呢度先係。嚇。咁佢另外一個咧，都除咗去上海之外咧，佢都好巴閉嘅，就係去安南咧就揾啲舞嗯女過嚟伴舞嘅。嗯，咁所以咧，即係佢除咗上海之外咧，都有即係越南啦。有東咁所以南亞線係冇錯啦，所以佢就係講到，即係佢強調呢度充滿異國嘅情調咯。，OK，嗯，就係咁啦。《風光畫報》嘅雜誌入邊咧都有個呢一個，嗯哼，即係嗰個咩啊通訊錄啊，係咪啊？我哋睇係啊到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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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呢張圖片係嗰通訊錄。個話你話方便去點樣去揾佢哋，係咯，點解佢登晒出嚟咧？嗬，有咩冇錯啦。用途咧？不過其實咪真係按圖索驥咯。嚇，呢啲係係啊係啊，都係即係唔知佢點都係個玩法，係啊係啊，但係佢就可以去揾佢啦。係啦，呢個傳統嘅，即係其實同以前到而家直以前晚落都係。清嗰啲乜乜里嗰度一樣，係啦，咁而家咧就係，係變咗，譬如有時喺酒店啊，有時係租成間公寓俾佢哋啊，有時可能係啲自己啲母女合租啊，咁都有啊。總之佢呢度就寫咗喺邊度嘅隸屬係邊度，即係等於我哋睇嗰陣時係啊嘛，係啊，隸屬係麻花、石花，咁呢度係隸屬海船、隸屬金殿等等等等，係都好有規模，一條龍，好有規模，係都係好有組織啊，係，即係總之咁講。有轉變，但係有啲嘢又冇變到咁樣嘅玩係啊，不過法都同。係舊瓶新係啦，舊瓶新酒咁樣係啦，都係咁樣係啦，嚇。係啦，咁所以基本係上咧，風光畫報裏邊嘅5間舞廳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啊，留翻下集先再補充啦。就咁啦。好，好啦，拜拜。